弟子何應求，謹以一點精文追尋親弟何有求，請祖師爺賜示。有求，希望一切唔會太遲。你好啊，地藏代理。我哋都好耐冇見啦，有求。自從我離開咗無家之後，我都好耐未聽人叫過我何有求呢個名。你仲怪我？你話咧？我同你嘅年紀雖然有好大嘅差別，但係你喺我心目中就係我最愛錫嘅細路。況且你有讀術嘅天才，喺我心裏邊一直想栽培你成為一代宗師。不過如果俾我再揀，我一樣好似師父咁逐你出無家。你實在唔應該寫還陽禁制。夠啦！你上嚟陽間就為咗要教訓你細佬？唔係，我要你交出黃極經世書，亦即係天書。點解我要交俾你？因為天書就係命運，命運就係人世間最大嘅敵人。但係好多人當命運係朋友嚟噶噃。咁就係嗰啲人唔知道命運嘅可怕啫。你知道嘅嘢，全部都係地藏王話俾你聽。呢件事你唔需要知咁多，只要你俾翻本天書我就乜都講俾你聽。有求，你唔好再有。如果唔係，你永遠擺脫唔到命運。大哥所做嘅嘢都係為你着想。咁我明白啦。好。有求，你要支持住啊！如果唔係，你輸俾命運噶。有求，聽唔聽到大哥講嘢啊？大哥放手，好痛！大哥，得，除非命運離開你身體，如果唔係，我絕對唔會放手噶。你最衰係上身手殺死你細佬。你由細到大，你都唔中意我。唔係，你怕我係一個天才。唔係，你怕我搶走你無家繼承嘅位置，所以你逼我離開無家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！大哥，我好痛啊！你再咁我會死噶。大哥，放開我啊！就憑你呢個小小嘅地藏代理，又何德何能同我鬥啊？而家俾多一個機會你，打我呢度，唔啱打我呢度，一出手我就同你手一齊同歸於盡。打，沈遠啊，打啦嘛，打！原來你真係好錫你細佬噶。命運，你好卑鄙。我係啊，可惜你有最大嘅弱點咧。有咩？你就係太過睇小人。我會記住噶啦，永別啦，大哥。何有求，何有求，你唔使流眼淚啊！好快，其他人都好似你大哥一樣有咁嘅下場，當然包括你在內啊！